咁樣埋位啦。喂，啊，算啦算啦。不急，咱到天了再看行车有不行。也有個好處。冇廣播嘅喎。呢個係美國啊，要我寫佢都冇嘅。哎呀，我好掂，我掂手㗎。都好食嚟嘅呢個。黐上去。我收緊啲。按住我嚟講。太小了。唔該晒。會唔會做護程啊？我有。唔會做啊，做去玩。咁即係你講51513電話有可真功能嘅酒店。佢係同期即係佢呢個退完就513退完，但係會唔會做啊？唔做下一屆就新巴唔做，講嘅三，我講嘅三唔做，做嚟做乜嘢？冇啊！做嚟行多3日。續多3日啊！行多3個鐘差唔多啊！仲冇玩算啦，影都影咗，反正我。係啊，賴都賴咯。你真係手揸啊！少10幾分鐘啫嘛。之前係猜上去紅廠影都有錯。啱啱佢同你講天影路湖啦，有個交通影我以為好1個鐘。唔好玩，真係一個鐘10分鐘線唔好咁95我都好過啦。TVB 啊，同伴大交邊。咁我都唔懂。6個鐘啊？2個鐘，2個鐘。OK 2個鐘。我食到9啊，14A 嘅，整佢15A 嘅9啊，所以我60個。非常好正啊！哇！你呢個咩發泄方式嚟㗎？林晚真係有咗咯，12定20幾分鐘。會私走喎，私走喎，預咗㗎啦。咩啫？咪就係99時，有咩969啊，頭先叫969。99啊？人肉避震器。冇料，冇料到。我啱啱先驗完。之前全部99時。係啊，正常係99時啊。我呢個係佢，我有揀。我唔知，聽過有揀中。我唔記得咗係咪我 high 咗我有係揀中。我唔知啊，我係咪 high 咗 high 到咁滯啊？我唔知。唔知換下一站咯。你唔係港鐵啊？冇紅酒，呢個港鐵巴士差唔多啫。又唔係復古港鐵巴士，你玩多咗啊你！自己整個黑色扶手上去咯。你真係玩多咗啊你！我相信你呢度講 A161 A161，呢個可以同接下一站嘅車咯。你諗住咩啊 ？A803啊？我已有能。我真係幫唔到你啊！你咁樣玩，唔係我真係唔識幫你啊！我幫334。我45分天水圍。天水圍站。天水圍收到風氣頭先答就知啦。你係咪用嗰個咩嗰個咩 tram 咩 book jam 之類嗰個？佢頭先使到個板已經鬆晒出嚟。咁仔。係啊，鬆晒。我到放水啊！我到時落車就俾你睇。但係咪跟住先走？差唔多第一個站啦。天水師屯門廠呢個。屯門廠。之後退役。咩啊？之後風車退役。天水。邊個啊？洪水橋。洪水橋啊！
洪水橋車廠。天水圍嘅天水圍知啊，天水。琴晚仲啟得車即係一架車翻到天，係先洪水橋車廠。試就幾次，翻廠昨天晚上有那個，他有一個人報那個位。因為不斷獅隊站啊，係啊，車上一陣係輸架車翻到獅隊站㗎嘛。他的位置在啟德。獅隊站。但係都有會有啲揸個炮喎，獅隊站買個正常我攞口罩喎。但係佢亦都有。係咩啊？香港揸碌炮嚟咯。佢師隊就仲要慢啊！因為係慳翻少少。搞咩啊？喂，我 friend 嚟嘅。佢冇有。我覺得呢個嘢冇有。真係。好似係下面一步，係啊，我記得好似係下面一步，下面一步行機。得翻呢一部係大西北車人，最後一部。810唔係啊，810東鐵線部。即係證明我玩咗係有意義嘅，係有來源嘅。後面嘅 K 七寫全部都係唔使講對站站，望咗佢啦，講有幾多個站。最近我發現一三咧係咁行嘅咯，係，一路到已經直係咁行咗嚟。以前好似好突咁樣話，而家日日都行咗嚟。而家咪變正常咯。你叫佢106P先算。我有影102。你佢話123可以嗌到幾耐？咁而家嘅問題係個尾513尾班車，足結尾號係邊啲1月18號有馬拉松好似邊日去？出咗通告，出咗通告。咪講咗出咗啦，出晒啦。一早講咗18號有站。R603、R610嗰啲全部都有啊。R4但係啲路線即係正常做起身。全部有晒。你唔想咁貴再起身，咁我幫唔到你。都凌晨3點上。18號馬拉松。我都唔做啦，都算得紅水咁嘅嘢，識躺平咯。尖都唔會，都冇嘢。係嘛紅水？跟住就1月18號啊。你喺紅，你揾呢架影邊部？我做乜咁慢嘅？我諗住哇頭先，你諗住加速喺度停，R948行出唔你真係我會派 R9嚟。咩？有咩？再91咯。我團坐。有99。我做團坐。你諗住坐？係咩車先？阿波，我叫波將車還車，R9嚟。馬拉松車。真係考慮下。但係九巴而家，九巴而家咧開辦咗啲小紅會啊，你唔知？係啊，911排除。應該最近無啦啦玩。我頭先個玩急剎車，我有見到好誇張，可以衝埋去。依架車可以超20年。定係個司機試咩啊？試頂都18年。唔係飛機啊？定係個司機係咪喺度試？飛機車係18股嚟嘅。如果全部車都係咪18難啊？但係點解人工個可以超18股？呢架錯啦，有啲人呢個份，呢份3.5尾班車。咦就新巴城巴嗰批歐4。仲有仲3個。係講咩開始到咗？應該兩個都係全部等513係一定10其實你可以充電嘅話，請問嗰個首一300歐41期3位會唔會出？會出嚟。新巴車一抽走去話係幾十，一個對新巴波我對。見到你咗唔知咩？係粉色嘅。我搭地鐵嗰一次，我係校總站。係校董站。我咁快㗎嘛？四個站。嗱，我呢度寫住10分鐘。表定係12分鐘。
你係開車嗰唔係陣咩？佢連埋入埋總站停埋車就12分鐘。 EVTH 配套嘅講順燈咪快好多咯。係咯，唔係啊，你出入去大㗎啦，出入去大㗎啦。你啲盞燈喺你面前轉翻紅嘅話咧，你又上即刻轉行就真係12分鐘。而家得12㗎啦。我而家要睇下嗰度有冇人直接轉紅，然之後呢度轉紅，然之後行車時間加20%嘅啦。比例太高。而家天恒有冇人？知都冇所謂。有咩？天恒有幾大啊？天恒有幾大？天恒好鬼大喎。唔係好大嘅。天恒佢呢個啫，你呢個係咪真係12分鐘啊？12分鐘。冇位12咯，冇位啊！冇位啊！冇位啊！根本冇位。有，唔係邊度啊？跌停九巴嗰邊都要。邊度啊？停九巴。停九巴啦，係要停九巴㗎啦，唔通停九巴慳啦。停網球咁好玩咩？九巴精彩。等下下世再。光明區，行細咗嘅。